呢度係大埔船灣淡水湖，好山好水，唔通我哋今集嚟本地行山遊？咁答案係捉魚咯！哇，我見到啊！水庫入邊可以養魚，仲可以捉魚，呢個就係水務署嘅好水好魚計劃。今日我哋一齊嚟了解下呢個生態奇招。蔡生你好，咁可唔可以請你簡介一下呢個好水好魚計劃？其實今次個計劃咧，咁主要就係東江水嚟到香港之後咧，佢會儲存喺我哋一啲嘅水塘，咁包括我哋嘅船灣淡水湖啦。咁我哋發覺長期以來咧，水塘嘅水咧都係符合到國家飲用水一級水源地嘅標準嘅喎，即係符合 GB 3838/2002嘅第二類水標準啦。嗰啲水咧係好靚嘅。我哋每年定期放啲魚苗落去咧，個目的咧其實就係控制水塘入面水藻嗰個數量嘅。咁水藻其實係一個天然嘅生物嚟嘅，所以我哋就利用一個全天然嘅方法咧，就放一啲魚苗落去，用一個攝食嘅方法食咗佢。咁我哋投放嘅魚苗咧係精心挑選過嘅。現階段我哋會投放扁魚啦、大頭魚同埋鯪魚嘅魚苗啦，佢哋會喺水塘唔同嘅地方發揮住作用嘅。我頭先知道有3種魚苗，有咩魚苗啊？未問。有3隻，有大頭魚、扁魚同埋鯪魚。同鯪魚。咁鯪魚就係底層嘅魚，咁大頭魚我估係面。咁例如扁魚咁樣啦，佢屬於一啲濾食性嘅魚類啦，佢主要喺水塘嘅面頭活動啦，佢幫我哋去除水塘裏邊嘅浮游植物啦，所以佢對去除藻類咧係尤其有效嘅。不過呢啲魚咧慢慢長大之後咧，佢哋去除水藻嘅能力就會逐漸減弱啦。所以我哋開始試驗喺船灣淡水湖度捕撈呢啲完全成熟嘅魚類，防止佢哋喺水塘裏邊自然死亡之後被分解成為水塘嘅養分，減少對水塘嘅負擔。拜拜。透過良性循環嘅生態奇招，2024年底船灣淡水湖成功認證為優質養魚場。佢係香港第一個成功申請嘅本地水塘，我哋要通過好嚴格嘅養殖標準先，跟住嗰啲魚咧，我哋就要捉上嚟，就要檢測下，睇下佢有冇殘留嘅藥物，例如孔雀石綠啊，同埋一啲重金屬咁。咁最後仲要經過2次嘅實地評估㗎。仲有一樣嘢就係嗰啲魚肉要通過一啲專人嘅試味，全部嘢合格啦，我哋先至可以攞到呢個優質養魚場嘅認證嘅。唔單止喎，我哋仲喺2025年8月，我哋仲攞埋有機水產養殖認證添。咁啊，證明嗰啲魚嘅質量咧係好好嘅。呢一個計劃對本地嘅水務管理、漁業同埋市民嘅生活有啲乜嘢實際嘅意義咧？養好魚，首先要養好水。嗰啲水質咧，我哋24小時長期監察嘅，咁所以水咧係極之靚。仲有咧就係魚咧食嗰啲咧，我哋係全天然嘅食物嚟嘅，所以你發覺咧佢哋嗰啲生長嘅速度咧，會係比人工飼養嗰啲慢好多嘅。一般嘅生長期都會喺5年或者以上嘅，所以如果你食過嗰啲魚咧，你會發覺佢魚味咧係特別多嘅，特別重嘅，咁同埋肉質都好好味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諗住啦，將呢啲成果咧都同市民分享。因為啲魚太大條啦，我哋就咁拎出去街市咧賣唔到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水務署嘅同事首次同漁農自然護理署啦，同埋魚類統營處合作，將喺船灣淡水湖捉到嘅鯪魚啦，同埋大頭魚咧製作成2款嘅魚湯，一款係番茄薯仔魚湯，同有一款咧就係木瓜花生大頭魚湯。仲有一款咧，就係本地100%鯪魚燒賣。嗰啲湯咧，其實仲係由我哋嘅社企銀杏館去做嘅。咁同時間亦都提供咗一啲就業機會俾啲長者啦，嚇。咁所以成個計劃就推行到咁。除咗好水好魚，仲有好嘢食。呢個就係由本地魚製作而成嘅鯪魚燒賣。不過想享受優質嘅美食，就要靠大家一齊攜手協力，守護本地嘅生態。我唔客氣啦！